各位早晨，歡迎大家嚟到 EAP 創業學堂。我係今日你哋嘅主持 Stephanie。今日咧嘅主題咧就係健康見證巡禮2。點解係2呢？因為之前咧我都分享過一啲嘅健康見證。如果大家有興趣想聽翻嘅話咧，可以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咧撳翻條 link 就可以重溫翻啦。不如我就喺度咧同大家去介紹下我自己先。我姓張，我叫 Stephanie。咁咧我自己本身咧個本業咧就係一個半永久化妝師啦。咁而我先生咧就係Samuel，佢咧係一位經營老人院嘅一個東主啦。咁而我哋咧就喺呢個平台裏面咧係一位嘅樸金領袖。咁點解我哋無啦啦有本業又走咗落嚟做 Amway 咁樣咧會發展咧？源於因為咧2023年嘅時候啱啱疫情完咗，咁我先生咧就發現自己體重係非常之大重啦，都180磅到啦。咁而到嗰陣時，佢自己去意識到一樣嘢，就係發覺自己一來太重，二嚟咧有個輕微嘅脂肪肝嘅情況出現咗好多年冇解決過。第三咧就係因為佢自己本身有一個家族嘅糖尿病史，咁自己都好擔心會唔會有一咁嘅情況發生。於是咧就透過我家姐喺呢一度咧就係一個 body fit 嘅管理教練啦，體重管理教練。咁我哋就透過我家姐啦 Teresa 啦去幫我先生咧去減重，咁而喺當中咧用咗10個星期已經減咗33磅，係冇反彈，直到而家，咁都幾年啦。咁但係唔淨止咁喎，咁我老公固然知因為減重係即係有得着咗重拾健康啦，咁亦都透過呢度咧去脂肪變成資產，但係最重要嘅咧唔淨止係變資產。比資產更重要，對我哋嚟講就係可以將一個正確嘅健康知識去帶到唔同人嘅生命裏面，讓佢哋知道咧原來仲有好多嘅方法，譬如透過營養點樣可以咧改善自己嘅健康。我相信大家咧應該身邊都好多人會有好多嘅唔同嘅炎症發生嘅，係啊，亦都可能都會聽到得譬如癌症嘅 case 啦，喺你身邊唔同嘅人會出現，甚至乎有啲有類風濕關節啦，一啲免疫力嘅問題。係不停咁自己打自己，或者可能身邊有啲長者啦，佢哋有中風嘅 case 會出現咗，都好無助，亦都好無奈。咁究竟可以點樣處理呢？今日咧就透過我哋嘅團隊，我哋嘅夥伴，去將佢哋自己自身嘅經歷啦，佢哋見到嘅一啲 case 同大家去無私咁分享。希望大家知道，原來營養係可以改變我哋嘅生命，改變我哋健康，亦都令到我哋嘅人生都唔一樣。咁好啦，事不宜遲，我哋首先咧就邀請我哋第一個嘅分享者，就係我哋嘅 Amanda 去分享下究竟佢健康裏面究竟發生啲咩事，透過營養點樣改善，我哋就交俾佢啦。Hello， 大家好，我叫 Amanda， 咁我哋間係做成醫嘅，咁今日好多謝 Stephanie 咧邀請我做呢個營養嘅分享，係啦，咁首先要講翻咧，我2024年嗰陣時嘅事啦，有陣時隻腳咧就腫咗啦，咁我就去睇醫生。醫生咧就話我要做個身體檢查喎，咁我做完檢查之後，咁就發現咧係胃道炎，嗱咁所以最後咧醫生就開咗啲抗生素啦、消炎同埋消腫嘅藥俾我食，咁就開咗5日嘅藥，係啦，咁食完嘅第一個療程咧，其實食嘅啲藥咧食完係 OK 嘅，好快就消咗，但係咧完咗5日之後冇藥食啦嘛，咁個腳腫問題咧又出現翻，跟住我就去復診啦，睇咗第2次，咁醫生咧就開咗10日藥俾我。咁亦都係我食嘅時候咧係 OK 嘅，但係當我10日之後啲藥停咗咧，咁隻腳咧又腫翻。咁其實我前後睇咗3次醫生，最尾一次都即情況都係咁咯。咁喺我諗緊係咪應該轉第二個醫生嘅時候咧，Katie 咧就打俾我問下我近況，咁我都有分享我個身體問題俾佢知嘅。跟住佢就同我講不如你試下食羊肉啦，羊肉其實有消炎嘅作用，但係同一時間都要約我去做個身體評估啦，因為有腳腫嘅問題其實可能因為其他原因引起嘅。咁我聽到咁講咧，咁我就覺得出嚟聽下都冇妨啦，咁所以約咗佢啦同埋 Stephanie 出嚟食飯啦去傾偈。咁過程中咧我都知道 Sammy 都行 body fit 係減重減得好好，咁 Katie 咧都係用行 body fit 嘅，咁所以我見到佢哋好似喺呢個平台啲 supplement 都幫助佢哋改善咗好多問題喎，真係減重喎，咁所以我亦都因為咁咧去試用呢個 supplement 睇下可唔可以幫到自己啦。咁
我真係食咗差唔多1個月，我隻腳腫嘅問題咧係完全解決咗。所以因為咁咧，我都有繼續去食 supplement。同一時間我都有行 body fit，我用咗差唔多6個星期咧，就幫自己減咗6 kilo。係啦，咁我嗰年其實行咗2轉咯，2轉 body fit，咁我 total 其實減咗10 kilo 咯。因為我見到自己有咁嘅改善啦，我啲朋友其實都見到我係人係瘦咗啲嘅嗱，所以我就喺度諗可唔可以用呢個supplement幫我媽咪去改善個身體咧？因為我媽咪咧本身咧佢有呢個腦退化嘅，咁我媽其實都會睇中醫啦，因為我屋企人咧覺得應該睇下中醫幫佢調理下，但係因為我喺呢個平台即係有改善咗自己身體嘛，咁我就想我將佢啲早餐轉咗做 Healthy Mix 啦，我亦都幫佢加咗個 Double X 同埋維他命 C， 將佢磨碎佢咧，倒埋落 Healthy Mix 杯一次過飲，睇下會幫佢改善到佢身體係咯健康啲咯。咁真係飲咗一段時間咧，平日啲腳痛嘅問題，我又好少聽到佢講咯。同埋有時去啲親戚出去飯局嘅聚會咧，啲屋企人都見到係明顯咧係精神咗望落係健康咗，所以而家我都係 keep 住俾我媽咪咧去飲 Healthy Mix， 仲俾啲基礎營養去食咯。咁亦都係因為咁樣，我亦都發現自己我呢2年咧，其實都冇睇過醫生咯。同埋就算我有啲咩唔舒服可能喉嚨痛開始痛或者係某一日特別工作跑唔太長，令到我好攰咧，我都識得可能即係用啲維他命 C 加多啲維他命 C 魚油丸或者 eye cell 咁好快我食完咧，其實我身體唔舒服嘅症狀亦都好快整執冇咗啦。咁因為咁嘅咧，我都而家都有 keep 住去上堂咯，同埋有時啲朋友就聚會咁分享開啲健康問題我都會去分享俾佢哋，希望即係呢樣嘢都可以幫到佢啦。咁今日我嘅分享都去到呢度啦，咁係啦，咁有機會再分享其他俾大家知。聽完 Amanda 嘅分享之後，我相信大家都有啲同感。我哋好多時候當有事，我哋習慣就係去睇醫生，揾答案，揾病源。但係原來好多時候，就算我哋食藥，都未必係可以對症下藥。甚至乎好似 Amanda 咁嘅情況，佢腳腫一路揾唔出嘅原因，亦都係食完藥被消腫咯，唔食藥被又腫咯。咁來來回回睇咗咁多次醫生，食咗咁多次藥，最後即係因為一個嘅分享，因為 Katie 嘅分享啦，可以令到佢知道原來營養可以幫到佢，甚至乎透過呢個 body fit，佢可以輕咗成10 kilo，實在係一個好難得嘅經驗，亦都可以即係幫助埋媽媽有腦退化，亦都可以blend 呢一個嘅營養素加落去嘅 healthy mix 度，俾咧媽媽咧身體健康咗、精神咗，甚至乎腳仔都冇再痛啦。即係呢一樣嘢咧，實在好難得，唔淨止自己健康，身邊人都值得有呢個健康。好啦，咁即係好多謝 Amanda 嘅分享啦。咁嚟緊啦，就係韻文嘅分享。韻文咧就係一位嘅醫護人員啦，佢本身係一個護士啦，喺呢個嘅醫院度經歷唔同嘅大小病痛生離死別咁即係喺佢嘅身上，究竟透過呢一度營養有咩可以幫到佢身邊嘅朋友咧？我哋聽聽佢嘅 case 大家好咁我係韻文，咁我本身係護士，咁我上線就係 Stephanie。咁我今日想分享一個營養見證，就係我朋友，咁佢本身就患咗癌症啦，咁就係鼻咽癌擴散到淋巴癌，已經第3、4期。咁因為呢個 case 比較深刻，咁所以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樣。咁就第一次我見佢朋友咧，就已經做晒電療化療噶啦。咁做完之後，我見佢第一次見佢啦，覺得哇，成個人好憔悴，係啦，塊面冇乜血色。咁已經瘦咗人30-40磅，係啦。咁我見佢個人第一次見佢就冇乜力啦，係啦。咁講嘢嗰方面就係好吃力，好辛苦，係啦。即係講嘢亦都唔係好清楚。咁吞嚥上邊咧，係啦，亦都好困難，食唔到嘢。
咁佢當其時就係只可以飲湯啦，或者粥水，即係流質嘅食物。咁佢形容就係完全瞓唔到覺，因為痛得好緊要，佢個傷口個喉嚨嘅位置。咁係每2個鐘頭就係痛醒一次啦，要食止痛藥同埋用朗口水。咁就經過我哋介紹咗營養產品俾佢之後咧，就開始咗營養素嘅治療。咁大概食咗2日啫。咁佢形容或者瞓得好好喎，係啦，咁同埋去到便好開心，因為佢成10日去唔到。大概食咗營養素1個禮拜到啦，咁見佢就佢自己話精神咗好多啦，咁已經開始有翻啲血色啊，係啦，塊面啊、嘴唇有翻啲血色，咁同埋有翻啲力咁樣樣，咁佢嗰個傷口嘅痛楚已經減到得翻1分啫，咁開始已經可以食到湯加飯咁樣樣，咁經過營養素之後就大概食咗個零2個月，係啦，咁我見佢就再見翻佢啦，咁佢面色已經係好翻好好。咁個人好精神啦，咁行路亦都好有力，咁亦都講嘢嗰方面係完全冇問題啦。咁佢形容自己瞓得好好，咁佢個狀態已經好似去翻之前冇事正常嘅時候咁樣樣啦。咁就同埋佢個頸上邊咧做個電療之後會有笪印噶嘛，黑黑地咁。咁基本上我再睇翻佢啦，而家已經係皮膚滑咗好多啦，咁亦都唔係好嗰個印嗰個皮膚嘅灰色已經唔係好覺有啲咩問題啦，係啦。咁就另外個人肥翻好多啦，係啦。咁就佢話形容就食咗營養素之後咧，就基本上冇食過止痛藥啦。咁最近咧乜嘢都食到，咁連牛扒啊剩都食到。咁佢都冇咩唔舒服，成個人除咗手腳有少少麻痹之外，基本上冇咩唔舒服。咁我相信佢會慢慢改善嘅，係啦。咁就好開心啦，亦都感恩見到佢有呢個轉變啦。咁我見到個營養素真係好大嘅幫助，係啦。因為喺我醫護角度咧，我做咗咁多年，亦都見過唔少嘅癌症嘅病人，咁都好少會見到可以咁短時間裏邊啦，個幾2個月嘅時間裏邊係可以去有呢個復原嘅康復嘅程度可以咁快，係啦，咁快去康復，咁我覺得係好差，有少少詫異添。咁所以我覺得好想將呢樣嘢去話俾其他人聽啦，係啦，希望幫到其他人啦。咁因為我哋身邊曾經亦都有個朋友都係鼻咽癌嘅朋友。咁佢都係做電療化療，咁佢都係同樣面對一個問題，都係吞嚥嘅問題。咁佢係好中意食嘢嘅，係啊，咁但係奈何真係佢慢慢一步一步就係越嚟越差食嘢嗰方面，係啦。咁佢係啦，咁佢坊間亦都試過唔少嘅營養產品啦，係啦。咁就但係奈何都係幫唔到佢，個身體都係維持唔到足夠營養，最終就係迫於無奈。佢即係吞唔到嘢啦，咁佢就要插鼻胃喉啦，咁用營養奶去維持佢每日嘅營養所需啦，咁最終都係過咗身咁樣。咁所以我見到個營養素對身體個復原康復嘅程度真係好需要，咁所以好想同大家分享翻咁樣。咁呢個係我嘅營養見證啦，係啊，咁多謝咁多位。好多謝韻文嘅分享啊！因為呢個朋友咧，我哋都一齊同佢一齊處理嘅情況啦。見到佢第一次嘅時候，因為冇任何嘅方法啦，電療之後咧，佢嘅喉嚨係爛嘅，係吞嚥唔到嘅。佢個痛係去到9級、10級，佢講唔到嘢嚇。但係咧，用營養只係短短1個禮拜咧，佢可以由個痛楚減到去變咗1度。正如韻文所講，其實呢樣嘢真係好令人感恩啦。咁亦都可以咧，即係將嗰個生活嘅慢慢嘅質素咧，去回復翻正常。其實呢樣嘢咧，係在患者嚟講，或者係身邊嘅朋友嚟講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樣嘢。所以營養真係可以幫到唔同嘅人嚇。即使即係好似患疾一樣，都唔需要太擔心。我哋需要咧增強嘅免疫力，呢樣嘢咧好緊要。好多謝韻文嘅寶貴分享啦。咁好啦，跟住落嚟咧就係卡文啦。卡文咧就係一位類風濕關節炎超過10年嘅朋友。咁咧佢都經歷咗一個好長時間嘅折磨啦，因為呢個都係一個免疫力系統嘅病痛啦，自己會攻打自己。咁就等佢分享佢透過營養點樣改善。原來水質
對佢嚟講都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嚟嘅喎。不如我哋就去聽聽。試過想有個 toilet 咧，3-4個階磚，我行咗45分鐘啊！你見我手同你哋唔同噶，我嘅手伸唔直噶，佢會無力咁扯住咯，痛噶。佢個痛係好似俾刀割咁樣痛噶。好，大家好，我係卡文。咁我有類風濕關節炎11年啦。咁樣咧，呢個病咧係佢令到我最受影響邊幾個關節咧，就係我個手踭啦、手腕啦、膝頭哥同埋腳眼。最嚴重係咩情況咧？飲杯水我都好有困難啦，拎住隻杯，跟住我起身坐低，我完全做唔到啦。我試過我想行去個 toilet，即係行3個階磚，但我行咗45分鐘先行到去個 toilet。跟住咧，我試過脫水嗰個情況係嗰個脫水情況，其實因為全身發熱啊，係不停咁樣係即係消耗我身體入邊嘅水分啦。基本上飲一啖水咧，轉頭就要去 toilet，成個蒸汽機咁樣，成個身好熱好熱，但係點樣都唔會退嘅個熱。咁我記得喺2024年嘅10月頭啦，咁其實我個情況嗰陣時唔係咁好，我坐輪椅嘅，咁最辛苦係起身同埋坐低嘅時間啦。咁我當時咧係透過 Stephanie 啦揾徐醫生咧做咗個健康嘅諮詢。咁咧我最初就改善咗自己屋企嘅水質同埋空氣同埋沖涼機嘅，係啦。咁之後咧就用埋個營養素嚟到做一個內外調理嘅效果。咁咧我好想而家同大家分享啦，用咗水機之後1個星期嘅情況係點。咁我最初嘅時候咧，嗰粒小便啦係由拖地水咁樣色嘅，拖地水咁樣色，你哋都想像到其實係又灰又黑㗎啦。咁咧又灰又黑嘅水咧，其實維持咗喺我身體或者喺我生命入邊已經10幾年。咁咧我用咗大約1個禮拜嗰個水機之後啦，我嘅小便啦可以由拖地水即變翻做正常嘅微黃色，係啦，同埋大約2個星期之後啦，我個面色啦由平時好灰灰黑黑嘅面色啦就變翻做正常嘅面色。咁跟住咧，我最初頭3個星期咧，其實我覺得好辛苦，因為咧我坐拖嚟啦，就坐咗7個鐘，即係好似小朋友翻學咁樣。咁樣呢個7個鐘其實基本上啦喺度勁屙啦、勁瀉啦咁樣。其實當其時真係好辛苦，係會瀉到好肚餓咁樣。但係咧，向7至8個星期之後咧，捱咗過去，咁我可以由坐輪椅啦變翻到轉用拐杖。我好記得我第一件事啦，就咗啲拐杖之後咧，我仲要揾同學去個文化中心聽一場現場嘅音樂會咁。咁咧，其實我用營養素之後啦，強化咗我嘅免疫力啦，我嘅關節痛啦可以減輕，咁令到我成個人輕鬆咗好多。咁而家我最開心嘅，我就可以自己煮到飯啦，我可以游水啦，我可以考到我8級嘅鋼琴考試翻嚟啦。其實我合格咗，呢個成績仲非常之好啊咁樣。咁其實好老實，如果我最初啦，我冇選擇過呢個方法啦，係啦，或者諗住係搏一鋪嘅心態啦，可能即係我唔夠膽講話我要考8級鋼琴啦，係啊，我可能連行出屋企嘅門口，其實我都做唔到。好，我好想趁呢個機會啦，去多謝徐醫生啦、Rebecca、Teresa 同埋 Stephanie 同埋整個團隊嘅支持啦，喺我最艱難嘅時間啦，令到我啦可以一步步咁樣有能力嚟到去邁向健康。最後我要多謝翻我自己，因為啦我揀啱咗個正確嘅方法，令到我自己覺得啦我對自己嘅未來係有希望。如果喺患病當中嘅你哋啦，希望你哋都可以透過利用營養啦，改善自己屋企嘅水質同埋空氣啦，而得到幫助嘅。最後啦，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常常喜樂。多謝咁多位。真係好戥卡文高興。第一件事，佢揾啱咗用營養嘅方法啦，可以咧將自己用大概7至8個星期嘅時間，由輪椅可以行翻路。第二樣嘢，亦都係用一個好嘅水質，令到自己嘅即係嘅小便咧，可以由地拖水色轉翻為微黃色。呢樣嘢真係匪夷所思，我自己都諗唔通，藥物原來可以嘅影響咁大，繼而就可以令到自己嘅生活質素提升，可以考到鋼琴，可以游水，可以自己煮飯。呢一樣嘢大家看似好普通嘅時候，原來喺一個長期病患嚟講，呢個就係好奢侈，但係有方法。但係繼而最重要嘅嘢，卡文喺佢身上發揮咗佢嘅生命力，去影響到其他人，包括嚟緊呢一位嘅分享者。呢位分享者就係 Mandy 就係喺網上面認識卡文，
聽到佢嘅分享之後，佢嚟到呢個平台去改善佢自己嘅身體健康問題。佢係集乾燥症、紅斑狼瘡症、類風濕關節炎於一身，其實真係好辛苦。究竟佢點樣去透過營養去改善佢嘅問題呢？我哋交俾 Mandy。Hello，我叫 Mandy，我之前做食品包裝助理嘅，咁我本身咧就有類風濕關節炎啦、紅斑狼瘡同埋乾燥症嘅，咁我係有3隻免疫系統病嘅，咁都6年噶啦，咁初初發病嘅時候咧，咁就其實啲關節就全部好痛啦，即係成身都喐唔到啦，咁然之後就去睇醫生啦，咁就轉介咗去醫院睇嘅，咁就開頭咧就食傳統嘅風濕藥啦，咁之後咧就都唔得啦，跟住然之後咧就關節都變形啦，跟住醫生就話要用生物製劑，咁就打針嘅。咁打針之後咧，咁就去到打咗3支度啦，咁就全身敏感，咁就起晒紅疹啦，咁就翻去同醫生講啦。咁醫生就話咁冇辦法啦，要再轉另一隻嘅生物製劑，咁都係打針嘅。咁其實前後咧我都用咗3隻生物製劑啦，咁都敏感啦。咁最後一隻咧就係佢有幫我消炎。但係咧，我嘅白血球咧就撳到好低，咁醫生就話唔得啦，咁樣跟住然之後就又要再另一隻，即係食翻傳統嘅藥啦，即係唔可以用生物製劑啦。跟住咁我就覺得咁唔得咯喎，咁我就要再即係出去試下啦。咁就中醫又試啦，咁同埋因為我啲手指變形啊咁樣咧，咁就去試正骨啦咁樣啦，咁我講翻我發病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嗰啲痛咧就唔係一般人嗰啲即係手痛啊腳痛咁樣嘅，其實佢嗰啲感覺咧好似人哋電擊咁樣嘅，同埋即係會推下你啊咁樣，其實又沖即係自己咧嗰啲手痛啊，即係沖唔到涼啦，同埋換唔到衫嘅，即係其實去廁所咧都好辛苦嘅。咁我就同醫生講，咁醫生咧就幫我照X 光啊，電腦掃描嗰啲咧，佢就話其實你嗰啲關節已經走咗落去嗰啲髖關節同埋膝頭哥嗰度嘅。咁醫生就同我講，其實你可能3年之後你就會坐輪椅噶啦。咁跟住我就同埋抽血咧，醫生就話我其實個光酵素好高，即係可能嗰啲生物製劑影響啦。咁我同醫生講，咁點算啦？佢話其實冇嘅，因為你用嗰啲生物製劑係會影響個肝嘅。咁你就定期抽血啦，同埋密啲翻嚟覆診啦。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即係嗰一刻我就喺度諗，因為屋企人又幫唔到我啦，因為佢哋又唔夠膽掂我啦。因為其實佢哋一掂親我或者幫我換衫嘅時候咧，其實我係嗌到好辛苦嘅，因為佢一掂我就好似即係俾人哋電擊咁樣啦。咁跟住我就諗，即係嗰刻我就諗究竟點算好咧？咁樣因為咩都試過啦，即係中醫西醫啊、正骨啊、針灸，其實好多即係自然療法嗰啲我都試過晒。跟住嗰一刻我就諗醫生就要同我講即係可能3年後你就要坐輪椅。嗰刻我直情覺得呢個世界好灰啊！跟住就即係有諗過，其實係了結咗自己嘅生命嘅。咁跟住之後咧，咁我就覺得其實我又冇勇氣死喎。咁咧，然之後咧，咁我就喺網上咧就有一個類風濕群組啦，咁就認識咗我嘅上線卡文啦。咁跟住咧，卡文我就同佢傾偈啦。咁跟住佢就俾咗佢嘅片我睇啦，就話其實佢即係佢嘅情況都係同我差唔多，即係開頭都係用生物製劑啊，用藥都係唔得，到最後都係好惡化落去，咁佢就要坐輪椅啦。咁跟住然之後咧，咁佢就話其實你我而家試緊Amway 嘅紐崔萊營養產品啦，即係佢介紹我啦，跟住就同埋佢話我介紹我個營養顧問俾你啦，咁佢就介紹咗 Stephanie 俾我識嘅。咁我就之後我就去見 Stephanie 啦，咁就同佢講我嘅情況啦，佢就介紹咗我用紐崔萊嘅營養產品啦。咁咧，然之後咁我就上年9月開始食嘅，咁到我食到個幾月嘅時候咧，咁本身咧我啲關節咧其實已經係腫噶啦，一個波咁樣咧，彎隻手咧已經係有啲嗰啲叫做結節咁樣啦，有啲液體晶體咁樣嘅。咁我食到個半月到啦，咁就發覺咧就開始啲手指咧就開始冇嗰啲紅啊，成個波咁樣嘅。咁同埋我啲敏感嗰啲咧都開始慢慢退啦。咁之後食到而家啦，咁食漏出嚟嘅產品咧就食到而家。咁開頭我個胃咧都好唔舒服嘅。咁之後而家個胃啦都改善咗，因為我之前食嘅藥啦又要食類固醇啦、生物製劑啦，其實我個胃咧之前已經試過係有慢性胃炎嘅，但係而家都改善咗啦。咁樣啦，咁跟住咧，然之後咁即係同翻醫生講啦，咁醫生都話其實我嗰個關節嘅情況都好咗嘅，係啦，咁然之後就而家就可以慢慢即係醫生就話可以減輕藥，同埋可以點樣減類固醇啦，因為之前食嘅類固醇嘅量都好多嘅，
咁就好多副作用啦。咁同埋而家光酵素都冇咗啦，咁樣咯。咁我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好多謝 Mandy 嘅分享，實在咧好寶貴。佢嘅分享係話俾我哋聽，原來即係只要你係好願意、好愛自己嘅生命，係好想揾方法，方法一定會揾得到，亦都可以繼續去用營養咧去調理佢嘅身體。我哋實在為佢感恩，盼望咧早日咧康復。亦都咧喺呢段時間啦，就等我咧去同大家分享咧關於咧老人家嘅一啲嘅見證。咁嗰個咧就係我媽媽啦。咁我媽媽本身咧係一個好活潑嘅人嚟嘅，咁好中意游水嘅喎。佢每日咧就會游20塘水嘅喎。咁與此同時咧，佢都係好養生嘅。咁佢食嘅嘢咧都好補啊！即係會自己煲下靈芝水啊，會整一啲黑蒜嚟食啊。咁佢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咁但係咧去到2018年嘅時候8月份，咁就發生咗一件事。咁嗰陣時候8月份咧，媽媽咧就有呢個中風，咁佢嘅右邊面咧就跌咗落嚟，你見到咧眼睛咧就跌咗落嚟啦。咁亦都咧本身係好靈活嘅佢啦，雖然肥啦嚇，咁但係佢都好靈活。但係咧嗰刻咧佢就突然間咧就唔喐得，佢只能夠坐輪椅，咁就不良於行。咁喺嗰段時間，我哋而家係飽歷好多嘅壓力啦。咁始終即係心理壓力好大啦嚇。突然間個媽媽唔正常嘅媽媽唔見咗，換嚟嘅就係一個要坐輪椅，同埋醫生確診咗佢有中度嘅腦退化。咁突然間神志唔清醒，好混亂。係啊，即係嗰個作為家人嚟講咧，個壓力真係好大。咁喺嗰段時間啦，咁亦都係要坐輪椅啦。咁我哋都會去睇呢個嘅西醫嘅，因為不嬲睇開佢嘅專科，佢都有三高同埋糖尿病。但係咧嗰個專科醫生咧個回應係咩咧？就話係咁噶啦，佢只會越嚟越差，你哋有心理準備啦。咁同我哋屋企人係咁講。咁但係我哋即係一家商量，覺得就唔係醫生講嘅就一定係咁，一定有其他方法。咁於是咧，我哋就三管齊下。咁西藥我哋照食啦，我哋亦都同樣地去睇中醫，會去幫媽咪針灸佢嘅中風嗰個地方啦。同埋咧，我哋咧都去用呢個嘅紐崔萊嘅營養素咧，同埋 Healthy Mix 咧，去幫媽咪咧大量補充佢嘅營養。因為我哋好清楚一樣嘢，如果營養唔夠，其實咧中藥西藥都未必幫得到佢。只有個身體夠營養咧，對佢個康復咧絕對係有幫助。咁就由呢個嘅9月份開始啦，至到咧呢個12月份度咧，媽媽咧已經可以咧透過呢一個營養素咧，嗰隻眼咧慢慢回復翻彈翻開喎。咁另外咧就係咧可以咧由呢個輪椅咧轉用咧拐杖去行路。咁呢一個實在係好感恩嘅一件事，因為我哋冇放棄媽媽。係啊，我哋會用唔同嘅方法俾媽咪，俾媽咪去試，咁令讓同樣地即係盡量讓佢可以回復翻佢自己嗰個嘅生活啦。咁亦都精神咗好多咯。咁咁啱食正嗰段時間咧，就係 Covid 嘅時候啦。咁媽媽就嚟咗我屋企度即係住啦。咁我去照顧媽媽。咁喺嗰段時間咧，你見到媽媽已經係呢個係22年嘅3月份，媽媽已經可以咧餵狗啦，企喺度。只係微微拎住個拐杖咧就已經 OK。咁呢樣嘢實在係令到我哋都好有欣慰咯。其實作為患者，我試過感到咧，真係其實好無奈、好辛苦，亦都為未知好彷徨。咁我亦都試過做照顧者，其實做照顧者真係好傷心難過，同埋咧身心咧係好疲累嘅。呢個係事實嚟嘅，係啊，即係我當其時情緒都係好起伏。咁但係咁講啦。我自己都即係可以分享下，就係其實係可能會有失望嘅時候，但係請大家唔好絕望，總會有相信咧呢一個嘅希望咧係會臨到我哋前面嘅。係啊，只要我哋選擇正確嘅方法咧，堅持咧唔放棄，一定咧會有改變。同埋我哋好相信一件事咧，即係我自己咧都希望提醒大家，亦都提醒自己，原來健康係需要管理，管理咧又需要智慧喎。智慧咧就需要知識，知識咩啊？就要需要學習咯。呢個係一個循環，亦都係咧
活到老學到老嘅一個必須嘅智慧嚟嘅。就所以我哋一定咧要去從營養知識開始，我哋唔淨止可以救命，我哋直情咧可以救咗人嘅一生，令家人咧嘅一生咧都會有改變。而最後都送俾大家就係選擇比努力更重要。如果我哋用錯方法，幾努力，結果都係徒然。但係如果我哋可以揾到一個啱嘅方法，我哋就捉緊呢個機會，好好去把握，然後你就會去到你嘅目的地。所以希望大家透過今日嘅呢個健康巡禮，可以令到你哋有多一啲嘅啟發啦，幫助大家對唔同嘅疾病有一啲嘅了解。營養對疾病嗰方面嚟講，會唔會有一啲嘅幫助呢？希望咧喺呢一個嘅過程裏面咧，幫到大家。我哋有機會咧，就下一次可以再見啦。多謝大家，拜拜。